國嘅呢個思維嚟嘅。因為喺黃思俊本書裏面咧，佢講易經嗰個坤為地個卦，佢用咩嚟形容咧？佢話以前佢睇到日劇，就講個黑社會大佬同埋佢啲僆喺個監獄度坐監，咁個僆仔咧，即係嗰啲僆咧，小混混咧就好覺得咧嗰個大佬啊，或者佢自己啊，可以去頂嗰啲獄卒啊，即係可以同獄卒反抗啊，串槓，覺得呢啲好威好勁啊，大佬好有面。我大佬話冚佢一巴，佢話你覺得呢啲好威咩？好有勇氣咩？咩先係有勇氣啊？你可以認契弟喺你衰嘅時候，執即係做啲下欄嘢啊，執台啊，認衰認低威啊，喺你衰嘅時候可以忍得住啖氣，呢啲先係勇氣。咁呢個 exactly 就係坤為地代表我哋，因為如果係天卦乾卦咧，就係話要自強不息啊，要發動啊，要坤為地咧，地咧就係承載萬物，即係話你要承受，你好似陰食糧咁承受，即係承受硬啃。咁所以如果你而家咁樣問一個軍事形勢度，的確日本如果要成為一個更強大嘅國家嚇，佢不得不，我可以用呢個名啊。你不得不要臣服喺美國嘅大指揮之下。係咁啊！喺啲北面國家嚟講咧，佢覺得啊，呢啲咧咩小日本啊，呢啲嚇咩做契弟啊，咩？但係其實如果用翻呢個卦嚟睇的話咧，佢行咗呢一步係啱嘅，而且佢千祈唔好咁有自己嘅主張添，因為如果坤卦嚟講咧，承載大地嘅意思，即係話你要佢。我可能係俾翻個坤卦嗰個應該係2號卦嚟嘅，俾翻坤卦個圖俾我，唔該，我同大家喺個爻辭度有講。爻辭入面嘅睇下先啦，佢入面咧嗰個卦辭坤為地，係坤為地，呢個係爻辭嚟嘅啊。唔知點解呢幅圖咧就冇卦辭咧？個卦辭入面講嘅叫做應該係冇馬，即係馬乸，我都唔知點講，即係女性嘅馬。佢話要好似女性嘅馬咁柔順，因為喺以前古代嚟講咧，雄性嘅馬咧就比較剛烈啲噶，馴服唔到噶。你騎上去佢會揈跌你咩？乸馬咧我唔識點講，馬乸咧就溫順啲。佢話你要好似馬乸咁樣，黐馬咯，我哋叫黐馬係啦，黐性嘅馬咯，係黐性嘅馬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佢忍得到氣做一個下把位呢，嗱，例如你頭先文進講，喺亞洲有2大嘅軍事部署，日本同埋台灣，咁呢個係要 under 美國嘅大劇本嘅，你忍得到呢套嘢呢，咁其實係會對日本係會有好大嘅好處，但係入面細節上有啲咩呢？我哋要睇呢個變卦啦，我陣間慢慢會一步一步講啦。咁變卦呢，即係如果咁樣講呢，現代嘅呢個以日本呢過往軍國主義嗰個講法呢，現代嘅大東亞共榮圈呢，其實就唔係單純日本作為核心，而係佢必須配合美國嘅全球指揮戰略，佢先做到佢而家現代嘅共榮圈，係咪咁樣呢？係真係唔係佢一個人嘅事啦，係嘛？係。你講得啱，呢個嘅意思就係話以前如果佢即係有人驚緊呢，咪話其實佢係嗰啲咩軍國主義嘅福氣啊嘛。如果用翻呢個卦嚟睇的話呢，佢忍得到呢一步呢，其實唔會有以上嘅事發生嘅。嗱，記住啊，我唔係話佢冇啊，我話如果佢忍得到呢一步啊，因為佢個互卦山雷儀裏面其實就講緊呢一樣嘢嘅。山雷入邊就係講緊，其實佢哋而家入面都50-50緊嘅。嗱，呢個都唔好咁大安主義住。喺入面有講過，如果大家可以技術人員可以轉埋去山雷儀嗰個卦第27卦係啦。好。係啦，佢入面啊有一個咧就叫做直方大啊，見唔見到啊？唔係方大同啊，直方大啊。你知唔係喎，唔係喎，山雷儀呢個先啱，冇錯啦，係啦，直方大嗰個應該係坤卦嚟嘅，等等先啊。嗱，喺山雷儀入面有講過㗎，應該係第5，大家睇翻第2爻，即係6儀，同埋大家睇翻6、5第9爻於丘儀啊，入面個意思咩啫？你喺山上面
擺咗一啲咁樣嘅即係有啲你如果企喺高地的話咧嚇，你企喺山上面的話咧，其實你應該保護弱小，你唔應該用自己嘅能力去蝦比你低嘅人嘅，呢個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嘅。易經係咁講啦嚇，擺翻喺呢度啊，即係話咩咧？如果你而家覺得自己軍事能力嗰個勢好勁，所以蝦側邊啲鄰國咧，對於佢嚟講咧係唔吉祥，係唔好嘅。嗱，呢個係易經俾佢嘅 advice。正正喺入面，日本人會點睇呢？我會覺得日本其實入面都有一個角力緊嘅。咁即係話其實日本嘅關鍵就係佢沉唔沉得住套氣，係啦。喺佢入面嘅政治嘅呢個泥漿摔角度呢，其實兩個勢力係喺度睇下大家邊個咬得掂就當家。咁其中一個勢力呢，的確係有大家覺得好不安嘅元素嘅，就係軍國主義嘅復興係的確唔係空穴來風嘅，即唔係一派。但係同一時間有啲理性啲一派嘅政黨呢，亦都話我哋呢個呢，即係好似我哋上一集咁講啦，我哋呢個係的確要有個力量嚟令到啲人唔好恰我哋，連我哋冇，即係好似上一集我哋講一個米5嘅奀仔喺酒吧度話我再嘈掟落去。掟唔到，你要做翻大隻仔。咁其實日本都係有呢兩個嘅聲音喺政黨度喺度大家喺度角力緊嘅，係啦。咁樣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事嚟嘅，對於日本嚟講，但係對於鄰近國家就的確有少少嗰啲危機啦嚇。咁大家即係吉凶咧，就大家去睇下點樣去睇啊。咁咧因為呢個變動啊，第二同第五爻係變動咗，所以我哋每一個嘅卦象咧都要睇翻第二同第五比較多啲。咁我想問一樣嘢嗱，因為咧，如果你睇今日嘅新聞報導咧，就呢個日本都發生啊，就係咧有一個中國男子啊，咁樣咧佢就係咧無預警地咧，咁就係焚燒咗咧一啲日本嘅叫做話車站啊，咁佢已經係第二次作案啦。咁今日係俾日本警方咧就捉到，咁以及咧其實咧如果咧你睇過呢個Twitter， 即係我哋叫 X 啦，咁其實咧喺琴日都有一個新聞咧係講緊咧東京咧啲警方啊。即係佢哋嘅反黑組啊，就走到去呢，去踢個竇，跟住呢，原先呢，就係諗住係踢個即係叫做話山口組嘅竇口，咁點知呢，去到踢嘅時候呢，去到發現呢，原來係個平民，跟住個平民就指出呢，跟住呢係隔離嘅單位，但係佢踢到個竇口呢，竟然係窩藏咗一大班嘅福建人啊！咁而嗰班係一啲嘅福建嘅黑幫嗱，咁呢，佢哋呢，就原來呢係煽動呢，就係佢哋會策劃一啲喺東京呢策劃一啲嘅叫做話遊行示威啦，另外係對一啲呢支持日本政府同埋日本民族文化嘅鋪頭呢進行一啲嘅叫做話係黑社會形式嘅恐怖嘅襲擊啊！嗱，咁如果呢，正如我哋歸納翻上面嘅兩單最新嘅新聞啦，你日本呢，其實啱所聽到你講嘅兩個勢力嘅交鋒呢，會係導致到個日本啊本身嗰個嘅叫做話社會嘅治安啦，以及呢嗰個嘅矛盾深化係更加喺而家嘅形勢會更加轟烈呢。嗱，你頭先講嗰個 example 係講得好好，因為其實呢個呢就係我哋睇個本卦坎為水啊，水呢其實唔係喺易經裏面嚇，通常都係講呢唔係咩好嘢，其實就係嗰種險峻啊，即係你過河呢，你唔知個河底入面有啲咩嘢㗎，你明白嗰個情況係咁啊，咁所以其實喺日本無論國民同埋政府裏面呢，其實都有嗰種不安，即係水仲加埋個險啊，所以話會有種不安感喺度嘅。咁呢個仲要講一樣嘢就係大家呢，嗱又係講下啲英文嘅時候，因為始終呢個英文易經嚟㗎嘛。你覺得冇錯？你覺得呢個坎為水，咁英文呢個卦係叫咩啊？水卦應該叫咩啊？係咪就叫 water 咧？定係英文口音講嘅 water 咧？但其實唔係喎，水卦唔係 water 喎，水卦係 abyss 啊，深淵啊！大家就知道個情況係幾嚴峻，即係其實喺日本，即係如果用呢個卦嚟睇下，出到呢個卦嘅嘢，其實好似深淵咁咧，其實啲嘢咧係要解決，唔係表面上清除咗咁簡單，有啲嘢塞咗喺嗰個窿。嗱，深淵就有個另外意思，同坎字係一樣。點解坎呢個中文字要譯做深淵咧？坎咧，除咗係我哋要叫咩前途坎坷嗰個坎啊，仲有另外一個字啊，就係凹咗落去嗰個坎啊。
係有呢兩個嘅意思喺度，所以出得呢個卦呢，即係話有啲嘢係棘咗落個底度呢，係有啲難搞嘅。咁所以後面個地卦同埋個宜卦呢，亦都話俾佢知，其實有兩種不同嘅方式或者一個方法去嘗試去解決緊呢個坎卦嘅問題嘅，係啦。咁呢，而頭先你講嘅呢，就係話而家我睇埋二五卦啦 ，OK， 唔係二五嘅爻啦。咁其實仲有一件事嘅，就係話我哋預計到今年呢，嚇，蠍子王啊，係嗱，請講。蠍子王聽到嘛？嗱，我同咁多位嘅聽眾講一聲嗱，因為今晚咧 YouTube 咧嗰個後台咧係 YouTube，佢個 server 好唔穩定，所以咧大家咧有時會聽咗，譬如想蠍子王講嘅説話咧，可能會有少少斷下咧，有1至2秒嘅延咗，咁呢個係唔好意思，因為我哋做 live 咧，我哋都控制唔到，呢個係 YouTube 後台嘅問題啊！我同大家講咗先 ，OK， 蠍子王我繼續。OK， 好，咁啊唔好意思大家 ，OK。咁啊，繼續講翻啦。咁係聽到嘛？係聽到嘅。OK。咁咧其實係聽到。OK。咁嗰個宜卦咧，其實嗰個宜咧算係一個好嘅字嚟嘅。宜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其實宜字咧即係我哋中文嘅養字，養好有營養個養。咁咧其實香港嘅養和醫院咧，其實係怡和醫院嚟嘅。咁點解叫頤和園咧？喺以前，頤和咧其實意思即係話係你喺嗰度喺度唞一唞啊，喺度補充營養啊，所以點解個醫院要叫養和醫院就係咁解個意思。咁出得呢個卦咧，其實就同我哋講咧亦都係提醒緊日本政府咧，雖然有咁嘅坎嘅情況出現，即係咁多麻煩嘅嘢出現。但係唔好貿然用純粹硬冚硬嘅力量去打，你搞掂你自己嘅國民先，搞掂自己國民把口啊！即係而就要講食嘢啊、營養啊呢啲。咁其實喺入邊話俾你知，如果日本呢一排可以將佢大部分嘅精力擺喺經濟同埋鄰國嘅外交度呢，其實成件事就吉利好多嘅。咁希望咧日本喺呢個軍事嘅嗰個處理上咧，係純粹係做個勢啊。如果佢做個勢、做個樣的話咧，就 OK 冇問題。如果佢真係諗住開拖的話咧，係小心啲啦，係啦，因為喺國內嘅問題咧，純粹開拖咧就未必一定解決到嘅。咁亦都出咗個卦象，就係話喺今年啦如果係農曆8月啦，咁我估應該西歷就拖多1至2個月左右啦嚇，農曆嘅8月啦。咁啊，應該會有啲政治上或者會有啲政策上嘅變動咧，咁啊令到嘅國民咧會覺得，咦哇，我好似之前未試過有咁樣嘅 policy 咁嘅政策㗎喎啊，上而下嘅變動，大家睇下農曆8月啊。因為大家會睇翻呢個山雷頤呢個卦咧，呢個卦其實係一個8月卦嚟嘅。咁喺易經裏面咧，就係得12個嘅卦象咧，係先 exactly 代表12個嘅中國農曆嘅月份嘅。咁所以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嚇。蠍子王，啱啱有聽眾咧問你一個問題，因為咧泰國好出名嘅靈媒柏師傅咧，佢今日咧就正講，佢話特朗普咧會喺嚟緊嘅6月、7月、8月3個月份咧，會有生命至高風險嘅事情發生。係啊，佢就問你點睇咧咁樣？咁啊，不如我開一個占個卦嚟同大家開一集聽聽啦，因為我都要專業少少睇一睇，係啦。OK，我應承。嗰2日講啦 ，OK，嗰2日講，咁啊，好，謝謝觀眾嘅呢個提問 ，OK，咁所以就話如果你話喺日本嘅內部呢，你會預咗有個好大嘅政策嘅轉變，而嗰個政策真係可能會對某啲人或者係某啲外國人呢係唔友善嘅，唔友善，而且呢個政策呢，連你指驅逐中國人，又冇話講得咁大白嘅，咁即係可能譬如話某啲嘢去留難你咯。咁嗱，其實嗱，再加埋呢個政策對於自己日本某啲人呢都唔友善，或者都麻煩嘅，都要變嚟變去嘅。即係呢個你要預咗有呢件
事發生。咁呢個係因為由五爻變到二爻，即係易經都好細節㗎啦。咁佢其實每個爻嘅背後都代表咗唔同嘅位置嘅啊。咁所以我係咁樣去推測的話呢，即係話其實呢個係由上而下，令到下面會無所不適啊，或者有啲突然嘅變動。咁除咗係對外國人不友善之外，對某啲日本人都會覺得係一種麻煩嚟嘅，係啦。咁樣咁啊，所以大家其實你講到呢樣嘢呢，其實呢，之前呢，其實都有聽過反映過啊。例如譬如呢，早排啲人呢咪好興呢食嗰啲嘅電子煙嘅。其實呢，譬如你係去到呢走私電子煙，其實好多嘅出口嘅大國就係日本啦。日本廠呢，就全世界最出名做電子煙嘅一啲煙草嘅廠咯。咁其實呢，好多時呢，其實香港都好難食嘅。咁你發覺呢，其實如果你走私即係嗰啲走私即係即係喺飛機啦走私偷運啲電子煙呢，如果你係一個中國人中國證呢，俾人截查到，同你一個台灣人同埋你係一個香港人呢，係完全截然不同嘅喎。如果你係最大鑊嗰隻，譬如你係中國人呢，你係會呢面臨最高嘅一個懲罰，兼佢仲係會呢係毫不留情咁樣係比至高嘅懲罰你嘅 bad list 啊。咁但係如果你係香港人同台灣人呢，你嘅收到呢，好可能呢，對方睇翻原來係第一次啫，佢俾個警告你就算噶。甚至乎可能呢，你嘅數量如果唔係話真係多得好犀利呢，佢就唔會揀進行一啲扣啊或者一啲懲罰性嘅措施添。嗱，呢個係好顯著分別。點解呢？因為有試過呢，去一齊走嗰啲電子煙呢，同一航班上面即係同一團人啊，有香港人同埋有大陸人喺度，大家都係呢一齊係同一 team 人走嘅。結果呢，俾人鬧到啦，跟住大陸嘅就受到至高嘅懲罰。咁甚至乎呢係有一個限期定咗佢之後唔去得日本嘅。咁而香港人呢，只係就咁基本警告了事，跟住口頭警告。係咁呢一種咁樣口頭警告跟住放行。嗱，呢一種咁樣嘅大細超啊，或者會有選擇性呢啲嘢呢，好不幸咁同大家講咧，係只會越嚟越多嘅啫。喺呢個卦象度，因為如果呢個即係意思就係話佢一定有嗰種呢因為佢始終係宜，大家睇過宜卦以為好好啦，但係其實寫住咩慎言節食啊咩嗰啲呢，大家都要留意一件事，咁即係話即係而家日本啊嚇，佢嘅政策啊，其實一定要擺翻做日本人優先先，即係呢個係一個你只能揀呢一步，定係好武力地開拖嘅啫。咁佢哋而家 so far 都算好啊嚇，暫時用山雷儀去中間呢個過渡性過咗先啊，即係唔好下下都開拖或者武力啊擴大啊嗰啲住啊。首先我要令到我嘅國民耳鋸咗先，即係鋸咗啖氣先。我哋即係廣東話叫咁有啲乜嘢嘢可以令到國民消咗啖氣呢？咁頭先你講嗰啲嘢呢，就非常之消氣啦。咁所以其實係都我唔可以話佢啱唔啱啦，即係只話嗰個現象就係咁樣啦。咁因為如果唔係的話我哋又講翻個錯卦呢。嗱，俾翻第30卦俾我，唔該。嗰個就係利為火。咁啊，錯卦就同頭先嘅地卦有啲咩唔同呢？頭先講緊個坤為地呢，咪話就話一定要認低威啊，一定要做住啲下欄嘢先，一直要沉得住道氣先啊。呢個係易經推測到將來不久嘅將來，日本將會咁樣行嘅。咁其實我將嚟講係一件比較好啲嘅。咁呢，但係如果日本唔行呢一步，因為易經仲有一個卦叫做錯卦，即係將我哋而家做嘅嘢180度相反嚟即係陰陽相反嚟睇的話，即係如果假設佢用第二個比較極端嘅方法嚟做的話，會發生咩事？發生到離為火啦。嗱，火卦同地卦同水卦其實都係啲性質本質上好極端嘅嘢嚟。火卦呢，就唔係話要好似坤卦咁呢，將隻馬乸呢就好溫順咁樣啊！佢就話要將隻牛仔呢就會養成一隻成熟嘅牛咯喎！即係你聞成件事，大家聞到陣味係都已經覺得好即係好
直接好硬冚硬嗰種利為火，火仲要發大，火係代表咧我有自信，要發光發熱啊，所以火亦都代表開發，所以火亦代表演藝啊、傳媒啊，即係嗰種咁嘅，所以佢係會向外去擴散咁呢種嘅。嗱，我賣一賣廣告先。係嗱，咁大家咧請留意下咧，我哋個留言而家咧係 show 咗出嚟嘅。咁大家請去咧呢個 IG Instagram 啦，咁係咧即刻 follow，咁就係咧呢個蠍子王 IG 啊，咁啊蠍人命理，咁我哋係將咧嗰個 IG 嘅連結啊，同埋咧嗰個咧日蠍命理咧嗰個 at 後面咧嗰一串英文字咧係打咗出嚟，咁大家咧依據翻我哋而家置頂 show 出嚟嗰個咧就可以揾到噶啦。咁啊多謝大家繼續啊！謝咁啊，差不多短出咗嚟，應該個零兩個星期都差唔多有100人 follow 啦。咁啊，希望可以即係多100個啦。啊，快啲不久嘅將來。咁啊，謝大家嘅支持，係啦。咁就我覺得 so far 對於鄰國嚟講咧，我覺得喺錯卦度出咗嚟為火咧，係好過喺本身嗰個卦裏邊出咗嚟為火嘅。咁即係話日本咧而家嘅軍事擴張咧，理論上咧都只不過係即係做一個示威嘅行為，佢唔係真係想自己嘅國家咁軍事化住嘅。嗱，記住呢個重點啊，住嘅因為嗱錯卦咧，即係話佢如果假設用另外一個極端嘅方法嚟做呢件事有冇完全冇可能啊？冇，有冇可能啊？有，咁即係話其實呢個都係佢一個變數嚟嘅。咁但係如果用翻而家暫定嘅呢個出到嚟嘅卜嚟睇咧，即係占卜嚟睇的話咧，so far佢都用緊呢個坤為地嘅呢個方法嚟做呢件事，相對嚟講係比較柔性啲嘅，即係佢都知道嘅。下如果去到咁行動刀動槍咧，又冇彎轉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咁樣講翻的話，如果即係日本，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喺日本有啲咩物業啊，或者呢度翻緊工啊、讀緊書啊或者之類啊嗰啲咧，咁你要小心啲啦。將來嘅 policy 咧係真係會搞到人越嚟越麻煩嘅啫。咁呢個一定係梗㗎啦。咁我睇到好似啱啱出咗個新聞咧，係我講埋呢個啱啱出咗個新聞咧，就係話日本雖然有免簽證，但係佢要求啲免簽證嘅嗰啲人喺入境前會填咗一啲你住幾耐啊、住邊啊、住乜啊，即係會多咗呢啲資料嚟寫㗎。我唔知係一直已經有乜，定而家再寫多啲。但係我啱啱做節目之前收到呢個 message 就係咁啦。嗱，我嘅意思會唔會係有朝一日會令到連香港啊、澳門啊嗰啲嘅人呢，都會係即係被佢視作係都係當入中國入面嘅人嚟看待呢？暫時就未有呢個咁樣嘅兆象出現，因為如果出咗喺個山雷移卦裏面咧，其實佢都講咗嘅，即係佢話佢係好強烈嘅 advice， 好強烈嘅建議日本咧係唔好俾一啲即係唔好恰你而家企喺個山上邊咁高，你唔好恰啲低過你嘅人，因為你個炮塞喺嗰邊，隨時可以射下面啲人嘅。但係佢就強烈實咗你唔好咁樣做。咁我希望呢個卦係出得啱啦嚇，即係咁樣啦，係啦，咁樣嘅係啦，咁樣你話如果日本嘅經濟裏面呢，我覺得日本嘅經濟嘅 policy 相對嚟講，但係對日本人係友善好多喎。咁即係話其實而家日本最想嘅呢，其實都係想安撫翻自己國民把口，同埋消一啖氣先。咁所以其實對於經濟上啊咩，只要如果你唔係太過分的話，咁如果你同日本做生意啊嗰啲乜嘢呢，咁其實對於你嚟講呢，其實都會有好處嘅啊。咁嗰啲 policy 啊，即係嗰啲咩不友善啊、麻煩啊嗰啲政策呢，只不過都係對一啲已經喺入面嘅外國人啦，又或者係啦。咁啊會今日有問過啦，係驅逐我哋中國嗰啲人呢？直情因為搞咗咁多麻煩嘢，有嗰啲咩有福建黑社會又成，突然驅鳩逐你走，你班冚家產啊，咁串啊！你話動刀動槍呢，就可能未必係一時三刻，但係你話政策上寫一啲嘢啊、嘴角喺度嗰啲啊，即係政策上 set 咧，就一定就應該會嘅，應該會嘅。係啦，但係你話似唔似好似美國 ICE 咁樣出到咁行咁樣呢個就一時三刻未有呢個現象出現。咁啊 Claire 就問占卦中有冇高市草苗嘅取象？呢樣嘢你講到重點啊，我就留翻最後先講啊。其實
大家聽完呢幾個卦象，你覺得係一個好定唔好嘅兆象啊？你哋自己去答一答啦嚇，你答得好定唔好？但係我俾個隱憂俾大家，咁因為始終係二五爻發動啊，即係二五爻變卦。其實仲有一個隱憂呢，就A 以高氏草苗為主，或者即係為一個 figures 嘅一個正綱呢，會喺不久嘅將來啦嚇，會有一個大方向嘅轉變嘅喎。即係佢而家講過嘅嘢，可能喺我唔知係咪真係農曆8月之後啦嚇，或者係中後期咁咧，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大家都估唔到嘅。又或者再誇張啲，因為呢個變動咧，而家未好細緻咁睇到究竟係佢政綱上嘅變動咧，定係話佢政黨上嘅人員咧係會有變動啊？嗱，呢個大家留意。咁因為我基於因為呢件事咧，其實我都揾過外務省，即係日本同埋日本政府裏面喺呢一期裏面有冇啲咩好大嘅人事變動，但係奈何我又唔係日本嘅政治專家，日文又唔好叻，咁其實我就睇唔到啲咩資料，同埋有可能暫時唔喺而家4、5月發生住，可能係之後發生住，咁即係大家會有個預計啦，就係有可能 A 政策上嘅大變動，或者係 B。直情係就係嗰啲政黨人員嘅變動啊，其實呢個都我覺得嚟講都算大鑊㗎，係啊，中間唔知係咩事會變咗人啊，又或者個政策會變啊，即係咁樣咁樣嘅，係啦。係好，我想問下蠍子王，你而家聽我講嘢咧清唔清晰㗎？清晰㗎，清晰到你有時喘氣啊，唔知去攞水都有啲聲㗎。因為咧嗱，聽眾咧就話咧就即係話我支咪好實聲，但其實嗱，你第一呢支咪好貴嘅，成1600啊買咗。咁第二咧，其實咧我琴日做節目都係咧，其實阿浩明哥啊，其實相對我嘅 partner 咧係聽得好清楚。咁但係佢一啲聽眾咧有少少啦，又話好細聲。咁其實我希望大家咧嗱，其實我會 tune，咁但係咧我聲叫我較細聲啲，我就唔到大家。所以如果嗱，你真係覺得聽出嚟係大聲細聲咗，因為勞煩你啊，你試下較大少少你自己嗰邊嘅聲量，或者吞低翻啲，好唔好啊？因為我真係非常唔好意思啊。我太近個咪咧，我試下離遠翻少少，可能咁樣會好啲。唔係你啊，唔關你事啊，我啊係 OK，係啊，但係係所以我哋後期再有可能喺個 app 即係嗰個 program 裏面入面都有少少設定，到時我哋再同後台人員傾傾啦，係咯，係啦。咁所以仲有一個嘢嘅，咁易經啦，即係之前如果大家聽過前幾集嘅朋友啦嚇，都大家知道其實易經都係以前古代嘅帝王咧成日推測應唔應該進攻啊，應唔應該打仗啊，應該點樣做外交啊，即係呢啲決定嘅一啲攞啟示嘅技術之一。咁所以其實入面咧都講到好多呢啲咁樣嘅位我哋叫位置嘅問題。咩位置咧？就係我哋而家係用日本為主嚟占卜呢個卦象咁。係。咁其實易經都有一個功能咧，就係睇對家嘅。所以呢個就喺個反卦裏面我哋睇啦。咁就好得意啦。咁因為呢個係一個八卦裏面一個純卦，即係話無論佢上下卦咧，其實都係個水嚟嘅。咁個水咧再180度反翻咧，其實出到嚟嘅咧都係水嚟嘅。咁我又想略略講一講。咁大家心目中你覺得日本最大嘅敵人是誰啊？我估大家都心知有數㗎啦。咁嗰個對家咧，其實而家同一時間咧，易經都出咗咧，其實同日本咧，其實都係一個走埋音添，都係一個有個相似嘅困境喺度㗎咯。即係呢個就得意啦，因為通常易經咗出到喺個反卦入面就睇對面，即係譬如話你兩個足球隊，我係法國，我要對意大利，咁我就睇意大利有咩政策呢？咁我就睇反卦。咁而家日本嘅對家呢，亦都係出咗呢個水卦。咁呢其實兩邊呢都係少濕滯嘅而兩邊嘅問題有好多呢，都係都係棘住喺呢個自己嘅嗰個困境度咧，出唔到嚟。我可唔可以俾翻堪為水嘅卦象俾你？29係啦，唔該係啦。咁只不過因為我哋今次喺日本為做主題啊嘛，日本就好啲。佢嘅第5爻咧，即係95啦，大家就見一個堪不盈，自嘅平無咎。咁即係話其實嗰個咧，你入面個坑咧，啲水咧又唔會濺出嚟。咁咧就略就可以抿翻平佢。好，繼續請講。
蠍子王有聽眾問一個問題，你睇下而家我擺出嚟嗰個畫面度，你睇下。係好，係啦。師傅就話日本會有地震，5月中去日本旅行安唔安全？謝謝。嗱，雖然我呢個唔係天文台啦嚇，但係 compare with 嗰兩個卦象咁啱都出咗兩個兩個關於月份嘅卦，一個就係農曆8月，一個就係農曆10月。咁兩個咧應該都唔係你而家講嘅5月嘅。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咁？嗱，始終我唔係天文台啊，我唔敢100%講話安唔安全。但係你話如果日本有呢個比地震更大嘅事發生咧，呢個就係農曆嘅8月同埋農曆嘅10月啦，係啦。咁樣你話5月得唔得咧？咁就當然啦 ，at your own risk。但我講最大鑊都唔係喺5月咯，就最大鑊就係喺5月係啦。咁其他有咩咧？你就要自己衡量啦，係啦。咁因為 Dynamics 講啱，日本成日都地震嘅，咁睇下係大鑊定細鑊嘅啫，係啦。OK，咁咧我頭先講過嗰個堪為水啊，咁即係話其實日本佢而家做嘅嘢咧，因為始終我哋用日本做主體去卜呢個卦。入面講話其實 OK 嘅，佢想解決嘅問題咧，雖然冇100% 可以解決到但係都解決緊，同埋都解決到啲相對嚟講都好嘅，因為所以先出咗無救係啦。咁但係因為佢嘅對家咧，我對家就今日唔係嘅主體，但係只可以講講啫，即係個對家嘅國家入面嘅環境咧，其實都唔係好佢好多㗎咋嚇，大家睇到係啦。OK。咁都係困難重重嘅，都係好多坎啊！如果大家有冇聽嗰啲係咪 TikTok 啊，定唔知即係你將啲北面國家嘅嗰啲咁嘅短視頻咧，成日好多講咧，係咪有個咩跨不去的坎啊？坎啊，我都唔識讀啊，就係呢個字嚟嘅，堪為水。即係咁，所以其實日本而家的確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快樂㗎。日本而家其實都嗰個內憂外患都好犀利嘅。日本入面其實有好多佢嘅問題，可能係我哋外國人唔知嘅。係嗰啲結構性啊，嗰啲好咁。其實所以點解你咁？但係出咗今日嘅卦象，我覺得佢哋嘅政府相嚟講係好積極嘅。我覺得好積極，佢嘗試去解決問題連最壞嘅打算都諗埋啦，即係話會唔會真係動刀動槍啊？其實有一部分啲人真係諗咗嘅，係啦。咁但係只不過根據呢個卦象嚟講咧，暫時就冇呢個行到咁盡，行到呢一步咁明刀明槍嘅意圖，都盡量有呢個山雷儀同埋呢個坤為地嘅特質喺度。咁相對嚟講咧嚇，佢比美國咧係更加柔和嘅喺政策上，相對嚟講，相對於美國嚟講，但係相對於亞洲鄰近國家嚟講咧，